上環咧，我除咗去買銀之外咧，其實我都會去買金嘅。今次咧，我哋就去一個新嘅地方先。Let's go！ 我今日咧就係嚟到上環呢個位置啦，呢個叫做志德大廈裏邊咧，就揾呢個 Simon 買金同買銀啊，咁樣就喺呢個位置行入去就係噶啦。其實就係 Simon 話俾我聽咧，我同佢講話我去咗公金會啊，咁樣。跟住佢就話咩？咁你會即係借錢俾周大福咁樣？咁當然佢係講英文啦，好似係覺得好搞笑。跟住後來我就覺得又係喎，咁即係我借錢俾周大福啦。哎呀，咁樣咯。不過少少嘅就冇乜所謂啦，即係玩下咁樣咯。不過好威啊，借錢俾周大福。好，我今日咧就係嚟呢一度16樓嘅位置咧去買金買銀啦。呢一間啦咁樣，好搞笑啊真係。咁佢話佢自己做咗15年啦。好搞笑，我真係覺得。咁啊，佢個名叫做瑞士投資有限公司，咁裏邊咧都係有嗰啲咩海關認證嘅圈圈嘅嘢，咁所以都放心買嘅。咁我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度咧去買我嘅金啦同銀啦。咁咧呢個先生你叫 Simon 啊，唔係左手邊呢位，係右手邊呢位啦。咁咧佢就係專門賣金賣銀嘅，咁啊你都放心嘅。其實咧佢都會有一啲即係嗰啲叫咩海關證書，等我 zoom 上去俾你睇先。呢個咧就係佢嘅海關證書咯。哎呀！我都頭先問咗佢啦，佢話呢個係 B 類，咁佢仲有一個 A 類，我都可以睇埋先。呢度咧都有佢啲海關證書嘅。咁咧我其實都買咗好耐嘅，最初咧都係喺呢度買，同埋咧佢都會好多唔同嘅奇珍異品可以買嘅，譬如啲古董啊啲咧，佢又好貴多，咁咪可以喺度參觀下買下咯。咁係咯。有興趣就嚟啦，譬如佢都會標明嘅，譬如呢啲係925嘅，但係佢話俾你聽呢啲係古董，咁所以就用925買，咁啊價錢就標好啦咁樣。咁佢網上咧都有得睇嗰啲譬如1 ounce 啊嗰啲咧都有嘅，咁啊用少少英文就可以溝通到啊，你唔使太多啊，少少都得噶啦。但係佢呢度啲嘢都好睇喎，淨係嚟呢度都幾好睇嘅。呢度咧就係佢嗰啲消費咧，其實佢咧個櫃桶裏邊仲多，佢間唔中咧都會開啲咧消費俾你睇下。呢個係咁樣，呢個係咁樣，咁樣呢個就係舊嘅錢咁樣，都幾得意嘅。有陣時好似嚟返學咁樣，跟住仲有啲珠寶啦咁樣。咁譬如你都可以請佢幫你揾下啲手錶嘅都得嘅。譬如好似有啲 day 嗰啲咧，佢都可以幫你揾到咁樣咯。好。呢個咧就係佢嘅地址啦，有興趣嘅朋友你就可以打俾佢或者係 WhatsApp 佢咁樣咯。咁你到時就自己聯絡佢啦，真人就自己嚟睇下佢係咩樣啦。拜拜。好啦，中意呢個介紹嘅朋友記得俾個 like 同訂閱啦，多謝晒，拜拜。